冷空氣咧刺激我哋嘅呼吸道，好容易咧誘發咳嗽。咳嘅原因係咩啦？急性嘅咳嗽原因咧，主要係上呼吸道嘅病毒感染，佢會引起咧鼻炎啦、鼻水倒流或者咧係支氣管發炎。呢一類別嘅咳咧，通常咧就係維持14日左右。咁但係咧慢性嘅咳咧，即係代表咧佢係持續或者多過8個星期以上。個原因咧就有持續嘅感染，例如肺癆嘅感染啦，或者一啲敏感性引起嘅咳，例如哮喘啦、鼻敏感。另外咧癌症嘅類別，譬如肺癌啦，或者一啲慢性嘅肺嘅疾病，例如慢阻肺啦、支氣管擴張啦，或者間質性肺炎等等嘅類別。呼吸道以外嘅問題都可以引起慢性嘅咳嘅，例如一啲藥物可以引起咧咳嗽嘅反應啦，胃酸倒流嘅問題啦，心臟衰竭嘅病人咧，佢哋咧唔係氣促嘅，佢哋係會有咳嘅反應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常見嘅慢性咳嘅原因嚟㗎。